Hello， 大家好啊！今日同大家整翻個叉燒蝦仁炒飯。咁啊，材料有飯啦、叉燒粒啦，切好咗啦。咁啊，蝦仁咧我就開咗背嘅。咁啊，另外仲有啲菜心粒。咁啊，因為飯比較多，我就今次用3隻蛋。咁啊，有葱花啦，咁然之後咧呢度就蠔油，開咗少少水啊，因為咧啲飯啊冷飯比較硬。我就加翻少少水落去咧，加少少蠔油水，等佢軟身翻少少。OK， 我哋開始。蝦仁咧，我哋俾啲堆鹽落去，俾少少鹽，咁啊揸勻佢先，等佢有啲底味。好啦，咁啊雞蛋打咗先，等間就唔使手忙腳亂啦。好，我哋俾個中火嚇。好，叉燒落去。叉燒係要翻兜過先香㗎。好啦，到我哋聞到叉燒嘅香味啦，我哋俾埋啲菜心粒落去。好，炒香咗就將佢哋擺出嚟先。好啦，繼續俾油。跟住落嚟，我哋要把啲蝦仁先煎佢。嗱，啲蝦仁開個背咧，佢擺起身好靚仔啊！係啦，煎炒蝦仁咧，將佢擺出嚟，繼續俾少少油。好啦，雞蛋落去煎煎佢先。嗱，我中意啲雞蛋咧煎香少少。好，白飯。好啦，趁熱將啲飯打散。炒飯係咁嘅，啲飯夠熱咧，佢啲飯粒自然就會鬆噶啦。但係關鍵係咩咧？關鍵係我哋要炒嗰陣時動作稍微快啲嚇，同埋咧記得炒嗰陣時一定要兜到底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佢底下燶咗咧，你面頭睇唔到嘅。好啦，呢個時候咧，嗱，啱啱調好嘅蠔油水俾少落去嚇，等佢索下水，等啲飯粒唔好咁乾。咁樣佢嘅飯心先會軟，食起身先夠煙韌。好，呢個時候我哋俾少少鹽落去調一味，因為淨係蠔油嘅話咧，佢唔夠味嘅。好啦，剛才炒好啲材料，而家可以俾晒落去啦。烹啲咩嘢咧？烹啲生抽啊！炒飯係唔可以冇生抽嘅。嗱，拉邊邊落啲生抽落去啊，兜勻佢。哇！即刻啲香味出晒嚟。但係一定要鏟到底啦嚇！靈魂葱花加入去。哇！
香味即刻上升到另外一個層次啦。好啦，嗱粒粒分明啦，呢個時候我哋個炒飯 OK 啦。